終於你做到啦，你行入老細房遞辭職信，跟住奇蹟出現咗啦。你老細慌晒，佢話等陣唔好走，我加多20% 俾你，你留低啦，唔好走住。你以為你贏咗場 game，你心諗哇，佢哋終於識得 value 我啦。你錯啦，你只係喺自己嘅背脊掛住咗個靶，個人射你啫。等陣先，明。咁如果佢哋 offer 多啲錢俾我，唔係即係佢真係想留我咩？Candy， 聽清楚，佢哋俾錢你咧，並唔係因為佢哋愛你，佢哋俾錢你係因為佢哋驚咋。佢哋緊張嗰張台冇人坐，驚啲嘢冇人做，所以佢哋咪俾錢買你留低咯。但喺佢心入邊，你已經唔係佢哋自己人，個 trust 已經爛咗，已經冇晒啦。你而家即係個僱傭兵，你係嗰個為咗錢用槍指住佢個頭嗰個人啊！你就當好似拍拖咁樣諗啦，想象一下你同另外一半講，我同你分手，跟住佢話唔好啊，唔好啊，唔好，等陣我買架車買個 Birkin 俾你，求你留低啦。你如果留低呢個係咪愛先？唔係啊嘛，呢個係一個 transaction， 一個交易。一旦當佢哋揾到個新嘅，亦都唔會威脅佢話要走嘅人，咁佢哋就會飛咗你噶啦。嗱 ，statistic 顯示80% 接受 counter offers 嘅人6個月內點樣都會走嘅，而通常咧都係因為俾人炒嘅。哇，咁好恐怖喎！咁但係咪即係應該直接 say no 咧？咁你要問下你自己，點解當初想走先？係咪個 culture 差？個老細差？多啲錢咧係醫唔好個衰老細嘅。如果你為咗錢留低，星期一翻到去，你一樣都係咁痛苦㗎咋。你只係坐咗喺呢個貴啲嘅車，孭住呢個靚啲嘅袋入邊痛苦咋。如果你收到個 counter offer，記住呢3點：第一，呢個係交易唔係愛，佢哋只係買緊時間；第二，個 trust 已經爛咗冇咗啦，你而家只係個僱傭兵；第三，錢係解決唔到問題。衰嘅老闆依然係衰嘅老闆，所以當你決定走就走啦，唔好望翻轉頭。如果你覺得呢一集有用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comment， 話俾我哋知你嘅諗法，亦都記住 subscribe 我哋嘅 podcast 同埋 YouTube channel， 去 LinkedIn follow 我哋 Trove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， 我係 Hao Ming Lam，你嘅 career coach and headhunters， 下個禮拜見，拜拜。